今日咧要同大家係宣講呢個主題係叫做見主得榮耀，亦都喺啟示錄嘅第4章嘅1至11節。大家都知道我哋今年嘅主題係同心成長復興教會。復興教會呢個嘅題目喺背後咧就俾我哋有一個好真正嘅意思，就係話教會一定有問題。如果冇教會冇問題咧，就唔需要復興。所以當我哋睇呢段嘅經文嘅時候，或者當我哋睇呢個信息嘅時候，我哋都會發覺到我哋幾位嘅長老同埋我哋嘅傳道人都係圍繞呢一個主題。無論我哋喺主日學或者喺我哋嘅團契，我哋都希望能夠尋求到神嘅心意，知道究竟我哋點樣從上帝當中裏邊得到復興。所以喺前兩次我同喺崇拜嘅當中裏邊，我同大家係睇過啟示錄兩個嘅教會嘅書信，就係當日約翰佢被放逐喺拔摩島嘅時候，神揀選咗佢記錄咗7封嘅書信。我同大家係睇咗2封嘅書信，一封係俾以弗所教會，另一封嘅書信係俾呢個嘅撒狄教會。但係大家記唔記得有一啲嘅詳細嘅資料？究竟呢一封信嘅對象或者呢一封嘅收信人究竟係邊一個人？都啱嘅。但係如果當我哋睇啟示錄嘅時候咧，約翰咧係好特意係將呢啲嘅書信係寫俾一班嘅人。如果當大家再去翻去睇啟示錄嘅時候咧，佢好似譬如話佢寫以弗所書嘅時候，寫以弗所嘅書信嘅時候，佢會寫話我要寫信俾以弗所教會嘅使者。嗱，當我哋睇英文嘅翻譯嘅時候咧，其實咧好特意嘅係講俾我哋聽，佢一個收信人咧係特意係俾以教會嘅一班嘅使者。嗱，大家都可能或者聖經學者都可能有唔同嘅翻譯或者好唔同嘅解釋，就話乜嘢係為之使者。但係當我哋好清楚睇唔同嘅翻譯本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知道就係服侍神嘅就係使者，就係代表呢個嘅教會。嗱，當我哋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道就話，原來上帝要寫7封嘅書信俾土耳其嘅7個教會嘅代表人或者負責人。嗱，我唔再重新去講究竟以弗所教會或者撒狄教會，但係當大家翻去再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道以弗所嘅教會，上帝責備佢，你起初嘅愛心去咗邊一度？起初愛我嘅心去咗邊度？撒狄教會，上帝責備佢就話：你係一個活嘅，係咪一個活嘅？但係一個死嘅教會。弟兄姊妹，我哋知道上帝愛我哋每一個人。頭先我哋今日Tony 弟兄都講俾我哋聽，今日係一個乜嘢日子？我喺禱告會嘅時候，我都問弟兄姊妹，今日係一個乜嘢日子？有一啲嘅姊妹咧好有智慧，今日係星期日。有啲嘅弟兄姊妹咧講話今日係棕樹節。有啲人亦都會講到話棕樹節係一個榮耀一個嘅日子，係基督徒好榮耀一個日子。因為頭先 Tony 弟兄都同我哋講過，就話當日耶穌要進入耶路撒冷，佢騎住驢駒子走入去，佢知道呢個係上帝嘅安排，呢個係佢嘅旨意。佢得到榮耀唔係因為佢好出名，而係因為當日有好多人因為逾越節去到耶路撒冷去敬拜神。究竟呢一班嘅人認唔認識耶穌呢？或者有冇見過耶穌呢？其實唔係好多人，但係佢哋聽過耶穌好多出名嘅事，好似話醫病啊，叫瞎子得醫治啊，呢啲嘅事情咧，讓好多個人從4方8面聽過耶穌係邊一個人。
但係究竟佢哋知唔知道耶穌係咪君王呢？但係有好多人呢，就好似睇名人出朝啊、出遊嘅時候呢，佢哋就好似其他人一樣，帶住松樹枝同埋一啲嘅衣服鋪喺地上高去迎接耶穌基督。但係弟兄姊妹，如果你睇過聖經或者你知道呢個故事嘅時候，喺一個禮拜之後，呢個被猶太人迎接入耶路撒冷嘅君王，佢被呢一班嘅屬佢嘅猶太人釘死喺十字架上高，就有我哋今日嘅受難節。所以究竟呢個係咪主耶穌基督我哋上帝嘅榮耀呢？嗱，我哋可能有唔同嘅推測。但係弟兄姊妹，我哋要思想一樣嘢，就係話當日約翰佢喺呢個嘅拔摩島上高嘅時候，上帝揀選咗佢。唔好意思啊，上帝揀選咗呢個嘅約翰去喺呢個拔摩島嘅上高，佢寫咗7封嘅書信俾7個嘅教會。但係弟兄姊妹，我哋要了解一樣事情，就話喺第4章嘅第1節，約翰佢自己記錄咗第一句嘅説話，佢話：此後我就觀看見到天上嘅門打開咗。有一啲嘅聲音對佢説話，就係話你上到我這裏來。嗱，我哋去諗一諗下，此後係講乜嘢嘅事情？嗱，當我哋睇此後嘅時候，我哋就需要睇第3章。第3章究竟上帝要約翰寫最後一封嘅書信係乜嘢嘅書信？當然，我哋睇第3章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覺到。我哋就會發覺到，原來約翰寫咗一封嘅書信俾一個嘅教會，叫做老底嘉嘅教會。而呢個老底嘉嘅教會，上帝好嚴重嘅去責備呢一個教會嘅使者。嗱，大家如果到睇第14節嘅時候咧，呢封信嘅收信人係老底嘉教會嘅使者。佢責備其中最主要嘅原因就係話，老底嘉教會點解你係一個不冷不熱嘅教會？弟兄姊妹，我哋都知道，老底嘉教會嘅建立，距離主耶穌基督釘死唔超過40年，所以佢接近主耶穌基督被釘死、受難、復活係一段好短嘅時間，而且佢哋有門徒、使徒或者有其他嘅見證人去對佢哋説話。但係當約翰寫呢一封書信俾老底嘉教會嘅時候，上帝責備佢：你哋點解不冷也不熱？上帝責備佢哋，上帝警告佢哋，話究竟你哋嘅呢班使者點解誤導教會？認為教會係富足嘅。如果大家睇17節嘅時候，就會睇到佢話：你說我是富足，已經發了財，一樣都不缺。其實嘅意思就係話教會係好富足嘅，可能教會係好富有，有好多嘅信徒。我哋唔知道，但係當我哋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上帝就責備呢一班嘅教會嘅負責人，佢就話：點解你要誤導教會裏邊嘅信徒，話自己係富足嘅，係一樣都不缺？然後上帝就係講話：如果你繼續不冷不熱嘅時候，我就要將你吐出嚟，甚至點甚至叫你知道你係困苦嘅、可憐嘅、貧窮嘅、瞎眼嘅、赤身嘅，然後就
叫呢一班嘅老底嘉教會嘅人就要去向神買呢個嘅眼藥，去醫治自己能夠看得見。弟兄姊妹，當呢件事情發生咗之後，上帝就叫約翰親眼嘅係見到天上所發生嘅事情，就係我哋今日睇第4章嘅第1節至到第11節。所以我今日我會同大家係去用3方面去思想呢一段嘅經文。第一樣嘢咧，我哋要去睇究竟點解上帝要約翰睇到天上嘅異象。大家會可能問點解？睇完寫完7封書信，點解神要約翰睇到天上嘅異象？大家我哋需要留意就係，如果我哋願意去相信耶穌跟隨神嘅時候，我哋必須要知道究竟點解上帝要約翰見到天上嘅異象。然後當我哋睇第2樣嘢嘅時候，我哋會思想就係見到主榮耀嘅時候，約翰有乜嘢反應？7個嘅教會有乜嘢反應？到今日我哋今日嘅普世教會，包括我哋北區基督徒會堂、粵語部、國語部或者係青少年部，我哋究竟有乜嘢反應？反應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回應約翰喺2000年前寫呢個嘅天上嘅異象？當我哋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我哋會發覺到，我哋會去思想就話，可能有2個嘅原因。2個原因就話主要約翰去見到天上嘅榮耀。第一個原因就係話主佢要堅固剛強使徒約翰嘅委身。陣間我會同大家去思想點解。第二個就係話主耶穌上帝要顯明耶穌或者係上帝佢自己係昔在、今在、永在嘅全能者。就好似今日 Tony 弟兄帶我哋唱呢一首嘅詩歌聖哉聖哉聖哉，其中一段嘅歌呢個詩歌就係講到話昔在、今在、永在嘅全能者。弟兄姊妹，我哋需要問一個問題，就話當我哋唱呢啲嘅詩歌、讀呢一啲嘅經文嘅時候，究竟我哋係咪了解昔在、今在、永在嘅神？頭先我哋上主日學嘅時候咧，我聽中神老師所講一個笑話，我哋嚟敬拜係咪敬拜我哋嘅講員咧？係抑或係我哋敬拜我哋所相信嘅主耶穌基督，我哋嘅神咧？所以弟兄姊妹，你敬拜你嚟聽，唔係聽我講道或者分享信息，而係我哋要嚟敬拜昔在、今在、永在嘅神。但係我哋需要問一個問題，就話我哋嘅神係咪一個昔在、今在、永在嘅神呢？弟兄姊妹，我哋知道就係話，當上帝揀選咗約翰嘅時候，其實約翰係面對有4個非常之嚴峻嘅一個處境。第一個就係話，約翰係一個年老衰微一個嘅年長者，或者長青嘅一個嘅弟兄。當我哋知道，當約翰寫呢個啟示錄嘅時候，大概就係主後嘅大概60-70年嘅時候，就係話，如果約翰係20-30歲係去跟從耶穌嘅時候，約翰當時候年紀係大概80歲，可能90歲。嗱，我唔知道。但係當我哋睇歷史嘅記載，我哋知道就係話約翰係一個年紀老邁一個嘅老人。然後佢俾羅馬政權係逼迫，係放逐咗去拔摩島。嗱，弟兄姊妹，放逐拔摩島，我上次都同大家弟兄姊妹分享過，就係話拔摩島唔係一個度假勝地，唔係話我哋去夏威夷，我哋去住 Hyatt 嘅 hotel。拔摩島係當時係一個荒島，然後佢係被放逐去拔摩島。
係做一個囚犯。弟兄姊妹，今日你同我都可能年紀開始進入年長嘅階段。上次巴力傳道已經同我哋分享過，長青嘅弟兄姊妹要面對好多嘅問題。我琴日喺屋企乜嘢都唔想做，就係想做一啲嘅 yard work。點知咧，我背脊咧、腰酸咧已經係開始痛。弟兄姊妹，年長嘅有好多嘅問題發生，而呢個使徒約翰亦都係一樣。大家要知道，使徒約翰唔係一個超人，佢亦都要面對人年長嘅所要面對嘅問題。但係當佢被放逐去拔摩島做一個囚犯嘅時候，佢係孤身無助，佢係一個孤獨嘅老人。當我哋孤獨嘅時候、無助嘅時候，我哋就會懷疑究竟上帝究竟喺邊一度？我好相信約翰雖然佢跟從咗耶穌，但係我哋都了解到就係話佢要面對信心嘅問題。第三個處境，約翰佢需要面對就係話，同佢一齊去服侍上帝、服侍主耶穌基督嘅一班嘅同工，11個嘅門徒，相繼被迫害、被殺害。嗱，大家可能睇唔到呢啲嘅圖畫，但係大家可以了解就係話，當時候耶穌所揀選嘅11個嘅門徒，相繼喺唔同嘅地方被迫害，佢哋願意係為主殉道，佢願意係為主犧牲。所以當約翰寫呢個啟示錄嘅時候咧，11個門徒可能已經唔喺度啦。弟兄姊妹，我哋喺今日喺教會裏邊，我哋有好多嘅弟兄姊妹關愛我哋。當我哋病嘅時候，我哋有人去探佢，我哋可能有人煲湯。但係當使徒約翰喺拔摩島嘅時候，弟兄姊妹，佢係孤單一個人，所以佢嘅同伴已經離開咗佢。究竟佢問神，究竟你揀選嘅11個嘅門徒成為11個使徒，點解要殉道？點解要為主捨身？嗱，今日你同我都可能會問呢個問題，所以我哋唔反對約翰嘅腦海當中裏邊都會有呢個問題。最後一個嘅處境就係話，當神要揀選約翰寫呢7封嘅書信嘅時候，我相信呢一個7封嘅書信呢個使命對約翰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大嘅衝擊，甚至係一個最大嘅打擊。弟兄姊妹，7個教會係初期嘅教會，係呢一班嘅人初期開始為主建立，甚至我哋可以睇聖經所有嘅書信，保羅書信有記載七個教會嘅其中一部分，彼得前書亦都有記載土耳其嘅教會，所以呢個7個嘅教會其實係初熟嘅果子。弟兄姊妹，如果今日我哋粵語堂或者我哋國語部我哋又衰微，我哋又離開咗神，我哋又有好多嘅異端，我哋嘅長老麥長老、周長老，我哋申請嘅啱啱加入嘅全方姊妹，會唔會好失望呢？所以當約翰被揀選要寫7封嘅書信嘅時候，當佢知道7個教會嘅軟弱嘅時候，可能佢哋會好失望，佢哋可能會好傷心。但係我唔知道。但係當我如果係身為一個同工嘅時候，我哋見到教會嘅光景嘅時候，我哋就會憂慮。但係我哋好相信一樣嘢，就係話上帝繼續嘅掌權。所以當我哋知道當神係知道約翰當時候嘅處境嘅時候，
佢就必須要喺揀選約翰記錄其餘17章嘅經文嘅時候，佢必須要堅固剛強約翰嘅委身，佢必須要解決約翰所有嘅問題，因為當時候約翰佢嘅眼睛定目嘅不單止係地上高佢自己所發生嘅問題，亦都係有社會上高嘅問題，亦都有教會上高嘅問題，所以上帝必須要解決約翰佢對佢嘅信心，要相信要確信耶穌基督係人子，耶穌基督係榮耀嘅上帝，就好似棕樹節嘅時候，當耶穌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雖然啲人係擺啲棕樹枝同埋衣服喺地上高，但係呢個只係地上高嘅榮耀。上帝要約翰見到神佢自己喺天上高嘅榮耀，所以先至有4章嘅1至11節。最後一樣嘢就係話上帝要約翰知道就係話佢係昔在、今在、永在、全能嘅神。弟兄姊妹，如果當我哋讀聖經嘅時候，你會知道約翰係咪第一次見到天上嘅榮耀？如果大家再記得嘅時候，麥長老曾經有一段嘅信息，就係講到原來約翰、雅各同埋彼得曾經喺呢個山上高見到主耶穌基督變像。但係當約翰見到呢個天上變像呢個咁榮耀嘅事情嘅時候，究竟有冇叫約翰嘅信心強大呢？有冇叫約翰嘅信心堅定不移呢？弟兄姊妹，我哋知道係冇嘅。所以當我哋知道就有好幾個月之後呢，當耶穌進入耶路撒冷，當耶穌被審判嘅時候，約翰就好似其他嘅門徒一樣四散離開耶穌，甚至佢哋曾經係否定咗佢哋對主嘅委身，佢哋重新去捉魚。大家可以睇見喺馬太福音，我哋可以見到就係話約翰佢跟其他嘅門徒一齊翻去捉魚。弟兄姊妹，冇錯，約翰係見過主耶穌基督喺天上高嘅榮耀，但係冇真係幫助到佢喺對主嘅信心。所以當約翰佢寫咗呢7封嘅書信嘅時候，上帝就將佢嘅眼目從地上高嘅問題，從地上高嘅困難，係升華到去天上，要俾佢睇到天上究竟發生咩事情，神究竟係一個咩神，佢相信嘅神係一個乜嘢神。嗱，當我哋睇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我哋就會發覺到就係話，原來喺呢個嘅圖畫嘅當中，我叫圖畫，因為我未見過。我哋只從約翰嘅描述嘅當中裏邊係知道究竟發生咩事情。嗱，我唔係一個嘅聖經學者，我亦都唔係神學家，我亦只係好似半桶水係上嚟講下道。弟兄姊妹，我從一個畫圖一個嘅設計師同大家去分享就係話，如果當我睇呢段嘅經文嘅時候，我就只會睇究竟上帝要描繪一個乜嘢嘅圖畫，好簡單嘅啫。嗱，其他嘅我好盼望我哋嘅麥長老或者我哋全方傳道以後有機會同大家去分析或者去解釋究竟裏邊所講嘅好多嘅資料，因為喺歷代嘅聖經學者有唔少嘅解釋。嗱，我今日就唔會花時間同大家講，但係有一個圖畫大家需要去了解，就係話原來喺呢個圖畫嘅當中裏邊，約翰要描述就係話喺天上高有一個寶座，而呢個寶座咧就係好靚嘅，甚至係驚天動地嘅，
喺佢嘅周圍嘅當中裏邊有24個座位，坐住有24個長老，身穿白衣，而且係戴住金冠冕。有24個人係坐住，係坐喺側邊，係有金冠冕，係有權柄嘅一個人。嗱，聖經學者成日都解釋話，呢24個咧，其中有12個咧就係猶太支派嘅長老，或者係負責人，或者係領袖。然後有另外12個咧就係使徒啦。嗱，我唔否定呢啲嘅解釋，我覺得呢啲解釋都好可以接納。但係我哋必須要知道，原來咧喺呢個寶座當中裏邊有24個代表係嚟敬拜上帝，而呢24個係戴住金冠冕。然後咧就有大自然，好多大自然發出呢啲嘅聲音。然後有7個嘅燈，聖經學者就係講到聖靈啦。嗱，我就唔花時間同大家講。但係最重要就係話，仲有4個活物。呢4個活物就係有獅子、有牛犢、有人同埋有飛鷹。嗱，喺聖經學者裏邊亦都講話，獅子係代表君王，牛犢、飛鷹代表神。好多呢啲嘅解釋，大家如果翻去睇嘅時候，可以睇我哋嘅福音書，我哋睇以西結書，都有好多唔同嘅解釋。嗱，從一個嘅設計師嘅當中裏邊，我哋知描繪一個圖畫，就話喺呢個寶座當中裏邊有24個有權嘅人去敬拜神，有4個活物喺周圍嘅當中裏邊係去敬拜神。佢哋做乜嘢嘢啊？嗱，我哋睇下一段嘅經文。嗱，呢個咧就係4個活物。嗱，我就唔同大家去花時間去睇。君王獅子代表君王。牛就代表僕人，人咧代表人子，鷹咧就代表神子，可能就係代表我哋世上高不同嘅人種喺上帝喺神嘅寶座面前去敬拜佢。嗱，我希望大家如果有機會自己翻去再去留心去讀。嗱，佢究竟呢24個人，呢24個長老同埋4活物做咗乜嘢嘢咧？然後佢講咗兩段嘅説話。第一個就話聖哉聖哉聖哉，主上帝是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全能者。呢個係第一句，係24個長老講，4個活物長。然後咧佢就又再繼續講咧，就係話你是配得榮耀尊貴權柄的，因為你是創造萬物，並且萬物因你嘅旨意創造。嗱，大家都好熟悉嚇。我哋今日唱嘅詩歌聖哉聖哉聖哉。但係弟兄姊妹，我哋有冇留意就話，究竟我哋有冇知道，或者我哋有冇去認知就係話，上帝係一個昔在今在永在嘅全能者，佢係配得尊榮呢？究竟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高為我哋釘身，為我哋復活，係咪真係影響咗我哋全世界嘅人，影響我哋歷代？我哋有冇見到呢？弟兄姊妹，我哋粵語部咧，我哋時刻嘅講就話，當我哋要見主嘅榮耀嘅時候，我哋必須要得到上帝嘅恩賜。當我哋要見到主嘅榮耀嘅時候，我哋必須要與主連結。我哋全方傳道都成日講話，我哋必須要連結。當我哋與神連結嘅時候，就好似我哋葡萄樹嘅枝子，我哋先至能夠知道主嘅榮耀。最後就係話，當我哋要復興嘅時候，當我哋要同神有更密切嘅關係嘅時候，我哋必須要見到主嘅榮耀。如果我哋冇見到主嘅榮耀嘅時候，我哋恩賜連結復興，我哋未必能夠做到。就好似七個嘅教會一樣，佢哋有好好嘅傳道人，好有嘅使徒去栽培佢哋，但係佢哋好似冇直接嘅與主連結，所以佢哋出現咗好多嘅問題，俾社會嘅逼迫，俾社會嘅風氣去影響佢哋，所以離棄咗。就好似以弗所教會一樣，上帝話：你點解離棄咗愛我嘅心呢？就好似撒狄教會一樣，點解睇落嚟你係一個活嘅教會，其實你係一個死嘅教會？
好似老底嘉嘅教會就話，你係一個好睇落嚟係一個富足嘅教會，但係你係一個不冷不熱嘅教會。但係我哋唔喺我哋但係神唔係要約翰睇地上高所有嘅問題，神要約翰睇見天上主神佢自己嘅榮耀，所以佢要佢約翰睇4章嘅1至12節，就要睇就話，原來天上嘅寶座有24個長老，不停嘅係去讚美稱讚上帝佢自己，佢係昔在今在永在嘅全能者，佢係值得榮耀。所以今日我哋喺棕樹節嘅呢個禮拜嘅崇拜，我哋要去了解究竟我哋嘅敬拜係咪敬拜一個昔在今在永在嘅神呢？今日你同我都係跟從耶穌，我哋敬拜嘅神有冇影響到今日嘅教會？有我哋嘅相信嘅上帝有冇因為約翰所記錄嘅呢一個啟示錄影響到2000年我哋今日嘅教會呢？或者我哋今日嘅普世教會呢？弟兄姊妹，如果我提呢2個選擇，第一個選擇就係話，如果你想好似約翰一樣目睹天上呢個榮耀嘅景象，另一個選擇就係話，你要睇到一個真實一個情景嘅時候，你會選擇邊一樣呢？當然呢2個選擇，第一個選擇我相信冇乜可能，因為我哋冇乜可能再次見到天上呢個景象，因為呢個天上嘅景象係上帝自己親自揀選約翰去見到嘅，唔係話我哋自己想要見就見到。但係第二樣個選擇就話，究竟我哋今日有冇見到真實嘅景象呢？呢個真實嘅景象就反映出當日約翰所見到嘅情景一樣。我哋知道就係話，當日約翰睇見天上嘅敬拜，天上嘅敬拜有唔同嘅，有24個長老帶住金嘅冠冕嚟敬拜佢。有4個活物，可能係包括世界上每一個人，有獅子啊，有牛犢啊，有呢個鷹呢4個活物。弟兄姊妹，當我哋解釋嘅時候，當我哋睇今日我哋自己嘅世代嘅時候，你會發覺到耶穌神叫約翰所記錄嘅啟示錄有冇反映喺我哋今日嘅世代嘅當中裏邊呢？弟兄姊妹，我哋好簡單嘅去從呢個嘅世界歷史嘅當中裏邊，究竟有冇地上高嘅執政長、權者、君王、君尊嘅人去敬拜上帝呢？如果當大家係從香港嚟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到我哋當日嘅英女王啊，無論係英女王或者今日嘅王儲，當佢要做皇帝嘅時候呢，佢必須要去到教會嘅當中裏邊屈膝嘅敬拜。如果你哋睇今日美國係一個世界強國嘅時候，差唔多每一個總統都要嚟到教會嘅當中裏邊屈膝敬拜我哋嘅上帝。如果我哋今日天主教嘅教宗，我哋有好多嘅天主教徒都好尊重我哋嘅教宗，但係當我哋嘅教宗要去到上帝嘅面前，佢都需要屈膝敬拜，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嘅僕人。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究竟當我哋睇到天上嘅敬拜嘅時候，究竟發生咩事情呢？係一個轟天動地一個敬拜，係一個稱讚揚頌讚主嘅時代。今日我哋只有50-60人或60-70人喺呢度敬拜神。當我哋唱聖哉聖哉聖哉嘅時候，可能好微小。但係弟兄姊妹，如果喺某一日有23億人
包括 Trump， 包括英國王儲，包括教宗，包括猶太嘅12個支派，一齊嚟敬拜神嘅時候，喺天上高23億，你覺得係咪一個轟天動地一個嘅敬拜？上帝係咪值得榮耀？所以弟兄姊妹，我哋睇見就係話，耶穌神要約翰寫呢個啟示錄嘅時候，係要寫最後嘅19章嘅經文。呢19章嘅經文就係講到世界將來嘅結局係點樣樣。但係我哋知道就係話，世界雖然有改變，但係上帝繼續嘅掌權。我哋唔會發覺到世界有任何一樣事，或者有任何一個人能夠改變天地萬物。只有主耶穌基督，只有上帝佢自己能夠改變天地萬物。大家都會諗喺今日嘅世代裏邊，美國打伊朗，以色列打伊朗，或者佢哋喺中東上高有好多唔平安嘅事。弟兄姊妹，當我哋睇聖經嘅時候，你會唔會發覺到原來聖經所講嘅嘢逐漸嘅顯明俾我哋知道？當然，當我哋睇啟示錄嘅時候，有好多嘅問題，我哋唔知道點樣解釋，我亦都唔知道點樣去解釋究竟乜嘢係牛犢，乜嘢係人。可能要好多嘅聖經學者，但係我哋睇見一個嘅圖畫就係話，呢個圖畫就係話世界要去敬拜我哋嘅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今日我哋嘅睇見上帝佢自己講話，佢自己嘅救恩要從耶路撒冷開始，傳遍地極。大家見唔見到啊？福音係傳遍地極。雖然我哋嘅速度好似比我哋人口繁殖係慢咗好多，但係弟兄姊妹，如果我哋願意為主作見證，喺我哋嘅屋企，喺我哋自己嘅工作地方，或者喺我哋自己嘅教會裏邊，我哋會更加會睇到上帝原來會願意將得救嘅人加添俾我哋。所以弟兄姊妹，7封嘅書信裏邊，神要約翰寫俾7個嘅教會，其實係寫俾我哋每一個年代嘅普世教會，包括北區基督徒會堂，就係話聖靈所說嘅話就應當聽，聖靈對我哋嘅說話就應當聽，就話神嘅說話就應當聽，唔係人嘅說話。我哋要同心同行，我哋要彼此有同心，我哋要同心與基督耶穌基督回到我哋起初對主嘅愛。所以我哋今年嘅主題就話我哋要復興，我哋要喺主裏邊復興，我哋要彼此嘅係一同嘅復興。我哋唔係單自己復興，我哋係一同嘅復興，我哋一同嘅係見證上帝俾我哋嘅恩典。神俾你有恩典，神俾我有恩典，神俾大家都有恩典。但係當我哋連喺埋一齊嘅時候，耶穌自己親自講過話，佢話如果喺地上高有2-3個人奉我自己嘅名禱告嘅時候，我就必與你們同在。你所祈求嘅，佢必應許。弟兄姊妹，雖然我哋要面對好多嘅困難，或者有好多嘅問題，或者我哋年紀開始年紀老邁，但係就好似巴力一樣同我哋講，我哋喺我哋嘅晚年嘅當中裏邊，我哋仍然可以繼續嘅係服侍我哋嘅上帝。就好似使徒約翰一樣，當佢做呢個嘅選擇去記錄呢個嘅以後嘅19章嘅經文嘅時候，佢要面對一個問題，就係話究竟佢會唔會受到逼迫？佢有冇可能會離開呢個拔摩島？究竟教會有幾多人會相信佢？但係我哋好清楚嘅知道，約翰親自嘅係記錄咗呢個第4章至到最後呢啲嘅經文。
佢冇將自己嘅心意，冇將自己嘅解釋加喺呢個10幾章嘅經文嘅當中裏邊，佢只係為主做一個嘅工具，將上帝嘅啟示錄完完全全嘅係寫俾我哋每一個人，叫我哋每一個人，你同我都能夠係知道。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復興，我哋屋企人要復興，教會要復興。你同我如果係真係願意係跟隨創造天地萬物嘅主，係昔在今在永在嘅全能者嘅時候，而佢係掌管呢個天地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好似約翰一樣去服侍佢呢？我哋一齊去禱告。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揀選我哋每一個人，亦都揀選我哋屋企人，都成為你自己嘅兒女。主耶穌，雖然經過2000嘅多年嘅時候，我哋呢一群嘅人係蒙福嘅，因為我哋唔需要睇到天上嘅景象，因為我哋睇到上帝你自己嘅話喺我哋嘅地上高彰顯出嚟。我哋見到你自己嘅福音，你自己嘅救恩從耶路撒冷直到地極。我哋亦都睇見執政掌權者都要屈膝敬拜你。所以我哋睇見普世嘅教會，無論係美國，無論喺我哋中國裏邊，都有千千萬萬嘅你自己嘅兒女，都喺今日裏邊敬拜。所以我哋期盼我哋有一日，我哋都會喺天上高，我哋有億億萬萬嘅人一齊嚟到敬拜你嘅神。我哋口稱你係聖哉聖哉聖哉，你係值得稱頌嘅一個嘅我哋嘅主。主耶穌，我哋感謝你，我哋願意繼續嘅將教會恭敬嘅交喺手裏邊，求你親自帶領我哋每一位嘅弟兄姊妹。我哋感謝你，以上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日企喺呢度咧，就唔知點解，好驚嚇，唔使